總公司啊，淨係睇條數嘅啫，只要啲數啱咧，佢哋就賣㗎啦。如果真係傾得成啊，到時唔單止兩條拉要接埋啊，成個香港市場都會萎縮啊！我呢個 GM 啊，執包袱就得啦。你話死唔死？死唔死？GM 啊，我哋要諗辦法去補救㗎啦。我諗到辦法嘅，而家就唔會搞到成鑊粥咁啦。Angela， 大家同一間公司坐埋同一隻船，你唔雪中送炭不特止，唔該你唔好落井下石啊！我送炭俾你，咪找你翻屋企燒炭。如果我係送嘅，都送個暖包俾阿 GM 啦。人哋成日俾你兩個嚇到心都凍埋啊，好傷身㗎。GM 啊，嗱我哋 Purple Queen 嘅 sales 咧，不嬲都好似火箭咁樣上升嘅。如果要接埋 Lava 同 Stella Young，冇問題㗎，我隨時可以 take over 晒呢個商場啊、百貨公司，佢哋3成嘅專櫃。咁利潤啊，自然就會上升㗎啦。係啫，咁仲有7成專櫃咁點啊？嚇，拎去賑災一定易賣啊！就算你哋 Purple Queen 嘅業績點樣飆升都好啦，一時之間咧都冇可能撐起半間 PDSD 㗎。誒，仲有班員工咁點啊？唉，最多唔理啦嚇，全部遣散晒佢哋啦。No，GM relax。你覺得我啊 Angela 做嘢係冇咁周詳嘅咩？我哋幾個尋晚啊通宵開會啊，搞到隻眼圈黑晒啊！揾咗幾隻歐洲牌子啊，絕對可以入嚟香港咧 take over Lava 㗎。你睇下嗱，如果你嫌歐洲牌子會貴嘅話咧，唔緊要，我仲有幾隻超人氣嘅韓國牌子，價錢啊有得傾㗎。只要總公司一岌頭啫，要我 Angela take over 冇問題㗎。人手方面 A、B、C、D 冇人要嘅話，咪我要埋咯，我唔介意。啊，真係估唔到啊 Angela， 你咁快有幾手準備啊嚇！好，我翻嚟即刻刨晒佢，睇下得唔得啊？呢個咁嘅 Angela Auntie， 分明係想乘機攝位啦。佢想趕住我哋兩個坐上一姐個位，想創你嘅心啊！廁所阿姐又揾佢做，算啦。唉，你今日去個醫院 Teresa 點啊 ？Stephy 佢真係冇講大話 ，Teresa 佢真係割脈自殺，而且醫生仲話佢而家情緒都仲未好穩定。當年佢都為咗個妹先出賣肉體嘅，嗰段日子一定係好難受。咁難忘記嘅嘢又俾我哋勾翻起成件事出嚟。一定係受唔住刺激先做傻事。Stephy 因為姊妹情深，所以就向我報復啦。其實講真啦，當初我諗呢條橋出嚟，我都係想嚇下佢哋嘅咋，我冇諗住真係咁樣做。不過我真係諗唔到而家會搞成咁。諗下，兩姊妹都幾可憐嘅。其實成件事裏邊，我哋兩家都係輸家。我唔認為喎，我哋唔可以輸㗎。今次後果太過嚴重，我哋根本就輸唔起。花大後而家要收買翻2個品牌，佢必須要花好大筆錢去重新請人手包裝、宣傳、策劃等等，對佢一啲好處都冇㗎。而且我知道佢而家同緊總公司拉鋸緊嘅收購價錢，所以我哋必須要喺收購成功之前咧提出反建議，要佢盡快改變主意。誒，Cash 太，你好似有啲辦法咁喎。我諗住引咎辭職。辭職？呢個時候辭職啊？成件事都係因我而起，等我自己處理啦。花太后都為咗啖氣啫。如果我辭咗職嘅，佢啖氣下咗啦。希望佢改變初衷，咁2條 line 同埋 PDSD 都仲有一線生機啊！我知你偉大啊，我知你肯為我班手足犧牲，但係你真係，你聽我講，你唔可以喺呢個時候辭職㗎。我哋一定要盡最後嘅努力，我哋一定要喺收購達成之前，唔可以放棄。成日飲咁多咖啡冇益㗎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個木乃伊造型咧，3更半夜出去嚇人咧，唔止冇益㗎，仲會冇命添啊！醫生話
如果我做手術喐得咁犀利，會影響到個傷口㗎。所以咧，佢叫我乜嘢都輕手輕腳。我啊，遲啲唔使整容啊，都會陪你一齊輕手輕腳啊。咩事啊？兩條欄遲啲接埋咗，我哋工又冇得做，飯又冇得開，我手軟腳軟，唔輕都幾難啦。哦，係啊嘛，公司大地震啊！死咯！總之我唔整容住啦。哎呀，咁而家點算啊？冇得掹啊！阿木乃伊小姐，你見唔到我成晚就刨住份 proposal， 希望可以力挽狂瀾，感動到花太后咩？如果有咩幫到手，你即管出聲。你呢個咁嘅造型，除咗拍恐怖片之外，你覺得仲可以做到啲咩嘢咧？其實咧，醫生話我消腫得9、9、10㗎啦，可以拆繃帶。咁撞鬼你做咩唔拆晒繃帶佢啫？咁我唔夠膽見自己係咩樣啊嘛！家姐而家死人冧樓㗎啦，你仲顧住個樣？嗱，我同你講啊，而家我以包租婆兼上司嘅身份命令你，你即刻拆鬼晒繃帶佢，聽日同我化翻個全妝返公司。 Yes, madam。認錯人，啱啱大衰人做乜咁早翻工啫？大聲衰人。咁而家公司大地震啊嘛，都唔翻嚟撐兩姊妹咩？搞什麼鬼？你冇乜而家？呢個啊，蒙住晒塊面咁，俾我睇下翻新工程搞成點。你抽咁多啊？堅喎！喂，唉，喂，小欣等埋，或者哇 ，baby， 你整容失敗咗，啲眼嘅口要全部掉晒位。 哎呀，哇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 ，GM。 ，BB， 哇，乜你靚咗咁多啊？喂，做乜嘢？GM，你口水毒親啊？冇事冇事，唔好放喺心度，冇嘢㗎。啲手工真係好 OK 喎！你個雙眼皮係咪用最新嗰隻交叉植入法整㗎？喂，其實咧，你除咗割雙眼皮啦、提眉、隆鼻、收鼻翼同埋割埋個眼袋之外咧，仲整咗啲咩啫？如果我唔係識你在先咧，即係一啲都睇唔出你整咗容喎。哇！你介紹有冇 discount 啊？喂，俾我摸下得唔得？喂，其實痛唔痛㗎？因為咧，我都想整㗎。啊，Amy姐啊，你都想整啊？唔通你想整？關你咩事啊？唔關佢事，但係關我事。嚇？有關你事？當然啦 ，BB 呢個碌啊，係我執出嚟㗎。嚇！針子唔錯咧，喂，一啲都睇唔出人工添加㗎喎。嗱，你想點整？整邊一度？揾我做顧問啦，我係嘅必收翻少少顧問費。OK？有心啊！你哋咪聽佢講啦，人哋本來都唔係整呢度㗎。嚇？你唔係諗住整個樣，唔通係諗住整？BB， 乜你整到嗰度我都唔知㗎，俾我睇下。整啊！翻去咁過你成疏遠喎。好多你。方俾人 book 咗咩？你哋要企喺度開會啊？講緊乜嘢啊？頭先我掛住做你哋嘅 appraisal form，冇參與到添。Cash 牌，我哋休息傾下閒偈啫嘛。香港，翻去做嘢。唔該晒 Cash 仔。咦？哇！真係靚咗咁多嘅。年年都笑我嘅睇。我係講真㗎。嗱，做人嘅嘢，既來之則安之，唔做都做咗咯，對自己有啲信心。啊，不過咁啊，我對靚女冇特別優惠㗎，做嘢一樣要做足本分。知道。我要上去揾阿 GM， 有電話嘅同我 take message。OK。
職信？死啦 ！Cash 打喺 GM 度，唔係遞辭職信啊嘛？ GM，Cash 睇揾你啊！GM，我有事揾你。花太后嘅事拖累公司2隻品牌同埋成間公司，我諗咗個補救辦法，希望花太后回心轉意。做乜嘢啊？咩事啊？喂，你講Cash 太，唔好講咁多住，你間房有急件要你簽，行咯，翻 office。喂，有咩急件啊？咩急件喎？急件咪喺你手咯。Cash 太啊，你係咪想辭職啊？點解啊？點解要辭職啊？ Lava 同 Stella Young 係我一手帶起，我唔想佢哋死翻喺我手度。佢哋係我心血，仲有一班同我並肩作戰嘅同事。我唔想因為我自己嘅過失而令佢哋變成失業大軍。唔想咁樣諗辦法咯，係咪？如果我有辦法嘅，我做咗啦。呢個就係我唯一嘅辦法。 唔係㗎，仲有辦法嘅，唔係唯一辦法嚟嘅，你諗下啦。如果你有辦法嘅，唔該你話俾我聽。我都好想知道有咩辦法可以救翻2個品牌。唔係咁㗎，我心目中嘅 Cash 太唔認輸㗎。我跟咗你咁多年，打過咁多次硬仗，你有邊次認輸㗎？當初 Lava 嚟到香港嘅時候，有邊個香港人識啊？ 係你啊！係你一手打造佢成為香港3大品牌之一㗎。當年賣斷市創晒紀錄，到而家都係 PDSD 最賣得嘅品牌嚟㗎。呢啲都係你一手打造出嚟嘅奇蹟嚟㗎。仲有我啊！你知唔知我都好有面㗎？我搭 lift 嗰陣，個個都撳住 lift 等我㗎。我話要影印，佢哋個個都讓俾我嘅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 因為我係你秘書啊，其實你唔係一個人打仗㗎，我哋個個都好支持你㗎。Jackie 佢諗緊辦法㗎啦，雖然我冇你哋咁叻，可以諗到咁多橋，但係我24小時為你哋打氣㗎。嗱，影印針茶遞水，我樣樣都得㗎。好，有你撐我嘅，我頂得幾耐就頂幾耐。嗯，真㗎啦。 小姐，小姐，又係你啊！乜得你咁好硬嘅咧嚇？小姐，琴日你就扮自由行，前日你就扮送貨，再大前日你就扮傳道，你日日係咁嚟，我好難唔認得你嘅喎。咁你既然知我咁有恒心咯，你咪當俾我誠意打動咯，扮見我唔到。嗱，講真啦，我哋年中 PDSD 幫襯你酒店都唔少㗎。唔係我唔肯幫你，但 Mrs. Lava 同我哋老闆係好朋友，佢落咗指令話唔可以俾你接近佢，我都係跟 order 做嘢嘅啫。我都明白你盡責。嗱，查實咧我都唔係要親身見到佢嘅。嗱，最緊要咧，我就係好想將呢一份文件親手交到佢手上，你當幫下我咯。一嚟交俾我啦，我幫你交翻你嘅，好嗎？喂，好啊！嗱，你 make sure 交到佢手上喎嚇，唔該，麻煩晒。哇！呢間房嘅空氣污染指數非常之高喎，除咗負能量之外，仲好大火藥味添。如果你連續去5次酒店都俾人兜口兜面拚翻出嚟，而你嗰份嘔心瀝血嘅 proposal 捱咗幾晚通宵，俾人抌落垃圾桶，搞到冤崩爛臭，你都仲可以好似我咁安靜咁坐喺呢度嘅話，你會發覺我係幾有修養嘅人嚟㗎。完全明白啊！喂，但我聽有高人講，一個人運氣去到谷底就係反彈嘅時候，
睇嚟你啲黑氣都走得七七八八啦。你邊位高人咁妖言惑眾啊？夠人話我30歲前嫁得出啦。嗱，我頭先撞手神試下打俾花太后啦。哇！佢竟然又覆返我電話喎。我隨口噏下話想見佢啫，佢竟然又應承喎。係真唔係啊？嚇？喂，你講真㗎？真㗎！買六合彩？喂，買埋六合彩我驚趕唔切啊！佢約咗我8點鐘酒店見。如果你唔介意嘅咧，我走都轉第6次去酒店。你劈埋我入行李箱都得啦。喂，我本應今晚咧約咗我爹哋媽咪食飯㗎，我先打電話想同你講話去唔到，又揾唔到佢哋喎。如果陣間經開咧，我想兜去餐廳同佢哋交代聲。得啦，喂，放工時間可能會塞車，我哋早啲出門口啊。講齊啊！係，個 post。爹哋媽咪啊！喂，阿妮，爹媽咪你唔係又搞埋？唉，唔使咁勞嘈，坐低飲杯嘢先。啊，係我叫家嫂嚟嘅，你想鬧我多餘又好，多事又好，你中意鬧就鬧啊！我唔敢，我唔驚俾雷劈咩？哎呀，做夫妻嘅嘢咧，唔係話離婚就離婚㗎。好似我同你阿媽咁後生嗰陣，3日一小嗌，5日一大嗌，咪越嗌越恩愛。咪係咯，嗱你兩個，你咧就高大威猛兼靚仔，佢咧就係貌美青春，唉點睇都係天造地設嘅一雙。有咩唔啱嘅就上面傾掂佢。係啦，嚟。9點房同你 book 埋㗎啦，夫妻嘅嘢床頭打交床尾和啊嘛，打就和好如初，打就破鏡重圓㗎啦。唔係啊，爹哋，我嚟係想同你講咧，我有個好重要嘅客要見，好趕㗎，我而家要走㗎啦，有咩下次再傾啦。衰仔嚟㗎，你玩老豆都唔使揾呢個藉口㗎。而家咩時間啊？落晒班㗎啦，有咩緊要過老婆啊？哎呀，冇咁勞氣啦你啱先通完波仔咋，仲激你老豆？阿妮啊，老爺奶奶都係為我哋好啫。況且房都 book 咗啦，我哋咪順下老人家嘅意思咯。嚟，行啦！春宵一刻值千金啊！上去啦！埋咗單㗎，行啦！快啲啦！喂，你入快啲啦！我哋係咁順下佢哋嘅意思，上去坐5分鐘，佢哋走咗，我哋咪走得咯。春宵一刻值千金啊！快啲上去啦！喂，喺度啱啦！喂，夠晒鐘啦，仲去邊度啊？你俾多5分鐘時間我啊，好快㗎咋。我等得花太后唔等得㗎，呢個機會得一次㗎咋。哇！又係你啊！呢位同事啊，你走嚟呢度做乜嘢啊？喂，你咪喺度阻頭阻勢，阻住我個仔同新抱咧發奮做人啊！人哋嘅老爺同埋奶奶，我唔理你啊！話我要阻住邊個？而家我有個好重要嘅會，趕住同你個仔去開嘅，唔該你唔好阻住我。呢位同事，你都算黑心喎！你究竟咩居心啊？仲使問嘅？佢梗係貪我哋個仔高大威猛兼靚仔，所以咪千方百計想拆散佢哋，跟住個同事咪乘虛而入啊！呢啲屎橋我都有得出賣啊！唉，你哋越講越離譜嘅，即係其實你上車等我好快啊！係啦，你俾少少時間我哋啊！一日都係你啊！你俾假希望兩個老人家，呢叫好心做壞事。你兩個唔肯講嘛，我幫你哋講。人哋嘅過去老爺同埋奶奶，你聽住。你個仔同埋個新抱離婚嘅原因咧，就因為你嘅新抱佢有第三者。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個仔咁高大威猛又靚仔，你竟然中意咗大個男人？對唔住伯母，你新抱唔係中意男人，係中意女人啊！嚇！咁你已經係攣㗎啦！冇錯，一個攣一個直，試問點可以復合啊？除非你個仔佢都變性埋啦。嚇 ！Sorry 啊，係我對唔住阿 Nick，唔關佢事㗎。阿 Nick 就係因為你哋成日話佢高大靚仔兼有型，所以佢好多嘢唔敢同你哋講，怕你接受唔到。而家真相大白啦，我亦都冇呃你哋，我嗰啲真係死人冧樓啊，有個好重要客等緊我去見，唔該你唔好阻住我同阿 Nick 啊，好冇？頭先我咁樣對你媽咪爹哋，都真係幾冇禮貌㗎。係㗎。不過我唔想㗎。咁你知啦，我哋真係唔可以 miss 咗去見花太后呢一個機會㗎嘛。我好多謝你咁惡、咁冇禮貌，同我講咗呢個真相出嚟。你講得啱嘅，我唔單止驚佢哋接受唔到，
我仲怕魚怕冇面，所以一直都冇向任何人講出我離婚真正原因。而家你同我講咗出嚟，我反而覺得成個人輕鬆晒。咦？似講大話嘅喎！我而家直情 feel 到你啲正能量咧係湧緊出嚟啊！嗱 ，keep 住呢種狀態，陣間見到花大嗰陣咧，你就將啲正能量咧全部散發出嚟。我同你講，我好有把握可以扭轉成個局面，說服花大後唔好收購兩個化妝品牌。輸。Mrs. Lava。Mrs. Lava， 我淨想見你一個啫喎，點解佢會嚟㗎 ？Sorry 啊，我哋真係好有誠意㗎，希望你俾多次機會我哋啊。我知道我哋上次係有啲失誤，令到你好失望。不過我哋已經想盡辦法去補救㗎啦。而且咧，我仲花咗好多時間做一份 proposal， 不過一直都未有辦法交到你手上。我唔想聽，我唔想見到你喎。我淨係想你花少少時間俾我 present 俾你聽啫。如果你而家收翻兩個品牌嘅話，你將要花上數以十億嘅錢去重新包裝、招聘人手、宣傳，仲有好多。唔使講啦，唔該，你而家即刻扯。Jackie 啊，不如遲下先。我肯定咁講，你揾唔到第二間好似我哋 PDSD 經驗同網絡咁豐富嘅跨國公司。我夠膽講一句，你而家呢個商業決定絕對唔合乎經濟原則。相反，我哋公司熟悉市場，了解我哋競爭對手，我哋可以針對性咁出擊。再加埋我哋同埋各大傳媒、百貨公司、商場嘅良好關係，我哋絕對有能力可以將呢兩個品牌推上更高峰。你叫咩名？我叫 Jackie， 係 Stella Young 嘅 Brand Manager。你人都幾啷禮喎！我叫你唔好講，我唔想聽，你就不停喺度講。我哋只不過在商言商啫。以後只有我講嘢，冇人講嘢嘅。似乎你講嘢多過我㗎。Mrs. Lava， 其實 Jackie 講嘅嘢都唔係冇道理嘅。你咁幫佢，佢係你邊個？佢係我同事嚟嘅。我唔怕同你講，錢我大把，我一啲都唔 care。今次呢件事，我擺明係為咗啖氣啫。不過我好欣賞你嗰份鍥而不捨嘅精神，但係有一樣嘢，我真係諗極都唔明嘅。點解每一次我淨係見你一個？你係負責 Stella Young 嘅，你連 Lava 嘅 proposal 都做埋，真係孭飛嗰個連影都唔見。呢啲不負責任嘅態度，叫我點樣可以相信你哋啊？其實件事好複雜㗎，唔係好似你表面咁睇。但我夠膽講一句，我哋公司上下每一個人都好盡力，冇一個人係唔負責任嘅。Well， 好啊，我俾多次機會你哋。不過，如果你肯賠我1萬嘅話，或者我可以改變我個主意嘅。Sorry， 唔可以喎。就算我哋幾咁 desperate， 我哋都有我哋人格，唔係我哋出賣嘅。拎，我哋走。早晨。早晨。啱啱整好啲早餐。個奶咧我助熱緊嘅咧，你食啊？我唔食啦，我趕埋啲嘢就翻工噶啦。哦，你唔中意食啊？仲有腸粉啊，同埋雞粥喎。你食少少啦，醫生話早餐好重要嘅。唔食就算啦。一陣間你想食咩嘅，你話俾我聽，我去買啊。係啊。我揾咗移民顧問公司幫我哋搞移民㗎啦，溫哥華好唔好啊？你咪中意 Lake Louise 嘅，咁到期時我咪可以成日車你去 Banff 度玩咯，嚇！你中意點啊點啊！我 send 晒啲文件啊，同埋我哋啲經濟證明上去㗎啦，好快有消息嘅。你呢輪忙唔忙啊？有時間我咪約埋個顧問咁一齊去見下，傾下啲移民顧問啊，或者係嗰啲移民嗰啲技巧啊咁嗰啲嘢咯，嚇！我呢排好忙啊。其實我哋都決定去移民啦，公司啲嘢唔使咁上心啦，你多啲休息安胎好過啦。做嘢要有承擔，唔可以不負責任。掉低個爛攤子，怕攞又走咗去。
呢啲嘢你做得出，我做唔出。唔緊要啦，擺埋去，你得閒咪睇下嚇。嘅仔啱啦，正想打翻俾你。陳麗見完呢個花太后之後有咩結果？唉，呢個咁嘅花太后啊，真係難服侍啊！我講乜嘢咧，佢聽唔入耳嘅。而家咧，佢最想揾力咧，做埋佢身邊嗰個李蓮英添啊！咩話？唉，冇嘢啦。我諗佢之所以玩嘢咧，完全咧都因為我身份呢個問題。我諗咧最好咧就你同我親身去見花太后一次，我諗整件事咧可能會有彎轉。仲諗咩啫？你係 Lava 個 head 嚟噶嘛？你親身見佢一次都好應該㗎。況且而家火燒連環船啊！你唔係想我哋一齊攬住死係咪啊？唔係，我唔想毫無準備下走去見佢啫嘛。不如咁啊，你同我一齊研究嗰份 proposal， 我希望多啲渣拿好啲。不如諗住移民啊？唔怪得知啦！我叫你親自同我一齊去見花太后，你就諸多藉口推搪。原來你一早為自己諗定晒後著。我仲未決定㗎，諗緊啫嘛。咁即係話你有諗過啦，係咪啊？喂，你知唔知我琴日見花太后嘅時候，佢問到口啞啞。佢問我點解次次只係得我一個人出現，而 Lava 個 head 連影都唔見。我同我呢嘥咗好多口水幫你兜㗎。原來你一早已經為自己鋪晒路。你冷靜啲啊！係我高估咗你嘅。等我仲以為你咁偉大，引咎辭職去救我哋班手足，原來講到尾都為你自己一個人諗咋。不過啱嘅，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係嘛？再加上而家你帶住個肚，有咩緊要得講個幸福家庭啫？咁好啊，你陪你老公陪你 BB 共享天倫啦，火燒連環船嘅咪等我哋全部人燒死咯！我諗斷估都唔會燒到加拿大咁遠嘅。Jackie， 我知而家講乜嘢你聽唔入耳㗎啦，你翻去冷靜一下。有啲乜嘢，遲啲再講。仲有啲咩好講啫？我勸你早啲去 book 定機位，我怕到時你冇商務客位坐啊！你仲嚟做乜嘢啊？我同你講得好清楚啦，我哋玩完㗎啦。我會同我老婆去移民啊！你以後唔好再嚟煩我啦。你真係要去移民啊？你捨得我㗎啦，嗯？你黐線嘅咩？你估我真係會為咗你放棄我老婆咩？你當你自己係乜嘢啊？我知，你之所以揀件老餅，係因為佢有出餡啊嘛。我而家就係嚟話俾你知，我都一樣有咗你 BB。你講啊！呢份係我驗身報告，我冇呃你。點啊？你 feel 唔 feel 到我哋嘅 BB 啊？嗯？嗰個女人可以為你做嘅，我都一樣得㗎咋。如果你生一個唔夠嘅，我哋可以再生咯。橫掂我仲後生，有大把青春，唔似得嗰個女人咁打樣斯里巴索啦。我知你中意我㗎，係咪？飲杯熱奶先啦。唔該。其實我仲未決定去唔去移民嘅，而家邊度有心情諗呢啲嘢啊？先處理好公司啲嘢先啦，然之後我先考慮去定留。其實你唔好怪 Jackie 啦，佢份人係衝動咗啲，但係佢冇心㗎。今晚咧，我翻屋企同佢講下就冇事啦，一時火遮眼嘅啫。今日唔怪得佢嘅，成件事係最無辜，亦係同時付出最多嘅一個。話就係咁話啫。但係佢咁講都唔應該啊，因為咧識你嘅人都知道你唔會抌低我哋唔理嘅。
你唔知咋，二玲同 Fiona 不知幾羨慕我有你呢個老細。咁馬口關做咩？份 appraisal 早就放咗上去㗎啦，冇得改㗎啦。哎呀，你千祈咪改啊！我知我份 appraisal 咧一定係最高嗰個 grade 㗎啦，你一改就出事㗎啦。你唔單止係我秘書，仲有肚裏邊條蟲添。啊又錯喎！你肚裏邊嗰條蟲咧已經變咗手指公咁大啦，所以咧你而家做乜嘢都要以佢為先。咩事啊 ？Stephy 做咩喺你屋企嘅？嗰幅相仲係由 Cash 生個電話 send 嚟。搞乜嘢啊？搞乜嘢啊 ？Cash 冇啦，唔好咁衝動，至緊要顧住個 B 啊！呢鋪唔輸得㗎，我唔可以輸㗎。係 Stephy。Honey，你聽我解釋。你太過分啦！唔關我事㗎，係佢纏住我咋。我唔聽你解釋啊！本來我諗住相信你嘅，我哋離開香港去到加拿大，同 BB 重新開始。我而家邊度都唔想去啊！我連 BB 都唔想要啊！Honey啊，你喺邊度啊？我去醫院啊！你咪由得佢去。你醫院做乜嘢啊？你醫院做乜嘢啊？你行開啊 ！Honey！你唔好亂嚟啊！個 BB 無辜噶，佢係我哋個仔嚟噶。有我咁無恥嘅老豆啊！就算我生咗出嚟啊，我都會憎佢噶。我哋聽日即刻去加拿大，我哋以後都唔翻嚟。你唔好做傻事啊！唔好啊！好，你唔俾我去醫院啊嘛？我而家即刻跳落去，一屍兩命啊！就算係要死都呢個係我，唔關我 BB 事嘅。你唔好做傻事啊！你聽我講。Vincent啊，你唔好理佢啦！你行開啊！聽我講。你想要 BB 啫嘛？我咪同你生咯，嚇！你話有 BB，個肚嗰個都唔知係咪我，你行開啊！聽我講啊，你講咩啊？你唔信我啊？你唔信我頭先又同我上床？上床唔係代表啲咩㗎，係你自己送上門㗎。老婆，老婆 ，Cash 太。頭先唔係你阻住我啊，就唔會搞成咁樣啊！你係咪要搞到我家散人亡先肯收手啊 ？Sorry， 我唔係有心，我唔知會搞成咁噶。咁而家點啊？報警啊！同我報警啊！唔使啦，老婆，老婆你冇事好啦。Cash 太梗係冇事啦，頭先跳海嗰個係我嚟㗎。點解會咁嘅？我真係冇咁蠢啊！我為咗啲咁嘅人去跳海，傷害自己無辜嘅小生命，多得 BB 幫手咋。頭先嘅一切你睇得好清楚啦。呢個只係一個淨係識得用下半身諗嘢嘅男人啊！我決定同佢離婚㗎啦。如果你中意嘅，你隨時攞去啦。老婆，我睇得出你本質唔錯，單憑你兩姊妹感情咁好，同埋頭先你咁擔心我嘅樣，我就知道你係個重感情嘅人。
所以我約埋 BB 做場戲俾你睇。等你睇清楚呢個男人嘅真面目啊！你仲後生，仲大把青春，何必為咗報復而作踐你自己，浪費你自己大好前程，仲要你家姐擔心。我說話就係講咁多，你自己好自為之。老婆啊，老婆，放手啦！老婆。係我高估咗你嘅，等我仲以為你咁偉大，引咎辭職去救我哋班手足，原來講到尾都為你自己一個人諗咋。不過啱嘅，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係嘛？再加上而家你帶住個肚，有咩緊要得講個幸福家庭啫？咁好啊，你陪你老公陪你 BB 共享天倫啦。點解每一次我淨係見你一個？你係負責 Stella Young 嘅，你連 Lava 嘅 proposal 都做埋。真係孭飛嗰個，連影都唔見。呢啲不負責任嘅態度，叫我點樣可以相信你哋啊？嗯？你終有一日咧，點都會坐到 Senior Brand Manager 個位。嗱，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唔想啊？唔好纏住我，你哋搞掂佢啦，我好急啊！出處咧，點樣拎啊？阿丁啱啱走咗，好似話去見花太后 ，OK？ 又係你 ，Mrs. Lava 係唔會見你㗎。唔係咧，我真係有啲緊要事咧，想揾 Mrs. Lava， 唔該你通用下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啲咩小姐？走先。喂，你真係唔俾我入去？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你走啊。喂，冇。喂，唔係啊喂。喂，你冇阻住我 ，Nick， 你喺度做乜嘢啊？點解你會嚟嘅？我問你喺度做乜嘢做真啊？花太后，我知你搞唔到嘢出嚟，都因為你唔滿意 Cash 太嘅表現係咪？不過唔緊要，以後由我取代佢嘅位接手 Lava 好冇？我絕對有能力能夠接管兩個品牌，而且我向你保證，呢兩個品牌5年之內嘅業績將會唔少於50% 嘅增長，連帶你嘅包容都會有增加。咁你滿意啦？你唔好搞我呢個好唔好啊？你知唔知你自己講緊咩啊？我梗係知啦，我唔想你因為我獻身邊個女人啊！你似乎好錫你呢個男朋友噃，嗯？你點會以為我獻身俾花太后㗎？咩啫？你話俾我聽，佢想你陪佢一晚啊嘛！陪一晚唔代表獻身，唔代表上床㗎。咁陪一晚做咩啫？我諗我知道點解你今日咁想見我，同對我特別好。嗯？因為你有個仔叫阿力，同我一樣咁高大，所以你覺得我好似佢。不過可惜5年前，佢因為肝病離開咗。佢走嘅時候只係得30歲，而今日係佢嘅生忌，所以每一年呢個時候，你都會翻嚟香港悼念佢。我知你個仔係雕塑家，所以我託人揾咗佢嘅遺作俾你。其實你個仔一早已經原諒咗你㗎啦，你喺佢心目中永遠都係最痛錫佢嘅媽媽，所以你都應該放低呢個包袱啦。多謝你。我真係好多謝阿 Nick 啊！佢俾一份咁好嘅禮物俾我，我見到佢好似我仔翻嚟我身邊一樣。原來件事係咁嘅，係我自己搞錯晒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你都唔知呢排唔係近得係 3M 多，諗嘢都似埋佢嘅。你又冇咁講佢。頭先我見佢咁緊張個樣啊，或者我樣又似女色狼多啲啦，又或者佢緊張你啊。花太后，你唔好講笑啦，我哋識咗好多年㗎啦。Buddy， 我哋 Buddy 嚟嘅，佢有事我冇理由唔理佢㗎嘛，係咪？你放心 ，He's not my cup of tea。嗯？咁我都係唔阻你哋啦。咁你哋就當我冇嚟過，我講嘅嘢當冇聽過。誒，咁又唔得喎！我而家好有興趣咧，想聽下你頭先所講嘅嘢。你話咧，你可以接管 Lava， 仲可以負責2個品牌，究竟係咪真㗎？嗯？好消
消息話你知。嗱，你哋兩個慢慢傾，我出去 book 定台，今日晏晝3個食 lunch，OK？ 坐一齊。其實我都有啲嘢想同你講㗎，不過你講先啦。Stephy 嗰方面，我已經勸服咗佢，一陣間佢會揾花太后同佢講清楚成件事，希望佢老人家明白成件事係一場誤會，肯收回成命啦。點啊？聽完啲好消息，開心到嚟唔切反應啊？頭先你係有嘢講嘅，你講。冇，想問下你啫嘛。係咧，最近仲有冇嘔啊？有啊，呢2晚都有嘔，啲情緒仲未穩定翻。呢排發生太多嘢啦，我諗遲啲有好多嘢都需要你幫我睇住。阿 Jackie 啊，出嚟傾兩句。各位手足，麻煩過嚟，有啲事要宣佈啊！過嚟。嗱，首先要講嘅咧係一個好消息，花太后已經答應咗，唔再回購 Lava 同埋 Stella Young 呢2個品牌，繼續俾我哋經營。Stephy 都幾快喎，咁快同花太后傾掂。另外咧，由今日開始，我哋呢個部門咧會有少少嘅人事調動。阿 Jackie 以後除咗負責 Stella Young 之外咧 ，Lava 呢條 line 佢都會睇埋㗎啦。至於 Cash 太咧，以後就會負責 FMCG。吓？咁咪即係 fast moving consumer goods 賣樣甚高嘅啫喎，咁搞錯。不過阿 Cash 太你嘅以後嘅 title 啊、人工啊、工種咧係完全冇變嘅嚇。好啦，希望大家以後咧緊守自己崗位，配合你哋嘅 head，做好呢份工好啦，冇嘢啦嚇。所謂同花太后嘅協議，你早知。頭先你就想同我講，恭喜晒噃，得償所願。